UFO Calling 地球，UFO Calling 地球，大家好啊，係啊，勁早啊，因為我真係今日非常之早就做完啲嘢，然之後我就有啲時間準備，咁啊係啦，咁我早咗撳完啲嘢，咁我早咗係啦 set 好晒啲嘢，咁所以咧就早咗開台機室啦。咁樣咧，今日咧呢個台咧其實係非常之突發嘅，係啊，我諗大家都知道嘅。但係如果有喺尋日同前有台都知道，因為我本身我係真係諗住啊，如果2日講唔晒啲聖誕卡相關嘅嘢，咁就冇辦法啦，咁就講3日啦。咁但係咧，即係因為外星人就唔小心2日就講完晒聖誕卡嗰啲嘢，咁我就唔知點算好啦。咁所以就咁今日開集談台咯。咁嘅心情集談台咯，同埋都唔係話完全係因為真係冇嘢揾嘢嚟搞嘅，咁但係咧好老實講咧，即係外星人咧同外星爸爸媽媽去旅行呢件事咧，我本身咧我係冇諗住開個台嚟講啊，早晨hello，因為所以因為我本身真係諗住啲好私人嘅行程嚟啊嘛，我係連相都冇乜點樣影，即係我有幫佢兩個影相咯，咁講啦，我有幫佢兩個影相，但係我當然唔可以貼我幫佢哋兩個影啲相出嚟啦，係咪先啊？咁所以咧，即係其實早晨hello，咁所以我咪話連相都唔係話好多啫。咁解呢個台，因為我本身真係冇諗住特別攞出嚟講，咁但係咁都有啲係咯，都有啲事可以分享嘅，咁所以咧，咁就 end up 都係開個台啦。早晨 hello， 咁我講一講先吓，我有出過 post， 等下我揾緊，因為我咧本身我真係完全冇預講乜嘢，咁所以咧我尋晚咧我喺度。即係自己開咗個 file 嚟作低，即係到底我有乜嘢可以今日講咧？咁就用 point form 咁樣講 list 低咗啲嘢，係啦，可以自由搏擊啦。係啊，今日個台係好歡迎大家自由搏擊，你哋可以自由咁樣講嘢咯，但係我未必會回應咯，我都好自由嘅，因為係啦。咁咧就咧係啦，我之前都出咗個 post 都有講過啦，就係咧同外星爸爸媽媽咧，即係今次去旅行咧，簡直就有啲似係日本散步複習篇咁樣，溫書片，因為咧即係佢哋咁難得，即係喺外星嚟地球，咁佢哋都想揾啲嘢玩下啊嘛，咁但係咧即係外星人咧，咁我又覺得即係咁，我如果冇嚟啦間咧，咁約佢哋去一個新嘅之前冇去過嘅地方咧，咁我又會有少少擔心喎。咁萬一個地方好唔啱佢哋點算？或者萬一個地方好悶，點算好啊？點算好啊？咁所以啦，即係 end up 咧，我就執咗啲即係我之前有去過嘅地方嚟同我哋一齊去咁，跟住然之後咁當然都有啲地方係佢哋自己話想去嘅，咁所以有2日就去咗佢哋想去嘅地方咯。咁係啊，仲有我想講咧。玩多定係食嘢多？每日有食齊3餐咯，算唔算食得多啊？每日有食齊3餐咯，係啦。我想講乜嘢咧？就係咧呢樣係好 surprise 嘅，同佢哋去旅行係冇關嘅。但係咧有一樣好 surprise 嘅嘢係咧，我前2日咧即係我睇見個 post 啊，就係有人就出 post 就話名古屋都冇嘢玩嘅，跟住然之後就有人 reply 佢就話都唔係啊，名古屋有 ABCDEFG 呢啲博物館啊，即係博物館/美術館/即係文化科學館咁上下啦。跟住然之後咧，結果咧下邊咧好多人回咧就係話如果一個地方得博物館玩，咁咪真係冇嘢好玩咯。哇！外星人嗰時簡直係 shocking 啊！我心情係，因為咧早晨啊，因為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啊？大家即係知地啦。即係如果你有睇我去法國或者去英國旅行咧，你哋都會知道，即係外星人基本上排行程咧就係排博物館、美術館、博物館、美術館咁樣排。即係對我嚟講去玩就係去呢啲。咁所以咧，即係咧，我原來發現咧有一部分嘅地球人咧，我唔知係多數定係少數啦，但係有一定數量嘅地球人咧，覺得即係如果去旅行係只係去博物，即係去唔好話只係啦，去旅行係去博物館同美術館，咪等於冇嘢好玩。因為我係真係原來有地球人係咁樣覺得㗎。然之後咧，我真係就好反省自己，係我喺度靜思己過，就喺度諗即係其實大家係咪覺得？我啲英國法國片好悶啊，對唔住啊！明明日本啲博物館好出色，我都覺得好好玩啊！但係原來好多地球人係唔覺噶，我超級 shock 噶。咁所以今次都唔係話真係帶咗佢哋好多館，都冇，直情冇添啊！我喺度諗，
仔細一諗，直情冇帶佢哋去任何一個即係叫做博物館嘅物體，係因為我驚咗呢件事，係啦。咁又同佢哋去邊度咧？去咗第一就係去咗Tokyo Dome City 啦。Tokyo Dome City 就係有嗰個 Thank You 嗰個嘢玩嘛，就係嗰個 VR 月球旅行嗰個嘢啦。係啦，即係雖然外星爸爸媽媽都係外星遠道而來，咁但係我想俾佢哋感受下啲地球科技嘅嘢，咁所以就去咗玩呢個 VR 宇宙旅行啦。咁唔知應該話意外啦，但係咧反應好好喎，佢兩個好中意喎。其實我覺得今日分享好奇怪，係唔係即係咧？俾大家可以 mark 低咧，即係如果大家帶屋企人嚟日本咧，就可能可以考慮呢啲地方。啊，呢啲地方上咗年紀嘅人都好明嘅喎。我覺得好奇怪啊！而家我真係啲台係咪已經去到呢個年齡層啊？點算好啊？好擔心啊！不過 anyway 啦，係啦。Thank You 嗰個 VR 月球旅行咧，嗰個係好評嘅，係啦，佢哋覺得整得好好，係好有趣，估唔到會有啲咁嘅嘢咁。呢一個其實我都有啲開心啊，因為我本身之前咧，我有啲擔心佢哋個反應會唔好啊。Thank You 個 VR 月球旅行，因為你哋有冇試過俾屋企人玩嗰啲 VR 眼鏡嗰啲嘢啊？我真係冇特別試過咯，但係我有時會覺得。即係啲嗰個 generation 嘅外星人又好，地球人又好，會唔會覺得嗰啲 VR 嘅嘢好假、好唔吸引、唔有趣咧？即係因為，但係其實我又唔知道啊！你哋嗰啲長輩啦咁講啦，係啊，你哋屋企嗰啲長輩咧，會唔會睇嗰啲 AI 生成嘅片或者圖噶？我真係咧本身咧係覺得咧，即係我啲長輩咧係唔中意啲咁假嘅嘢，係中意啲真啲嘅嘢啊嘛。點解咁講咧？係因為咧，即係譬如即係我真係細個就已經好沉迷呢啲即係動畫、漫畫、game 啊呢啲啊。咁即係我真爸爸媽媽咧係知道我好中意嘅，但係咧佢哋唔明白有咩有趣咯，咁講咯，係啦，佢哋唔明白呢啲嘢有咩有趣咯，咁所以我真係細嗰時就喺度諗，即係其實有啲地球嘅長輩係咪或者外星嘅長輩咧，係咪唔係好明白呢啲虛擬嘅嘢嘅快樂咧？咁但係即係結果。到而家呢個年代咧，我真係有發現咧，即係外星爸爸媽媽冇啦咁講啦，外星爸爸媽媽係冇嘅。咁但係咧，即係好多聽翻嚟啦，好多長輩咧都會 send 啲 AR 片啊或者圖啊俾自己啲晚輩。咁嗰陣時我就喺度諗，即係其實佢哋都唔係咁在意真實感呢件事。我一直以為佢哋唔中意啲虛構故事啊，即係要啲好 real 嘅嘢。但係 end up 其實都唔係話真係需要咁 real 嘅啫。都回翻先啊！你覺得香港人普遍唔中意行博物館同水族館，呢種以為自己係異類？我唔知道啊，其實我唔知道啊。因為我真係自己好中意，所以我以為大家都好中意。你試過買過 PSVR 眼鏡俾家務玩係啊？咁 Auntie 反應點啊？一聽到 VR 就覺得，我想問一聽到嗰個係覺得好定唔好啊？嗰個冇好 P 冇好 P 係好定唔好？我唔好 get 你個表情啊，對唔住啊。佢哋唔識得分邊啲係 AI 生成。我都覺嘅。有時外星媽媽會 send 段片俾我，跟住然之後問我，你覺得係真定係 AI 嘅啦？咁樣咁有啲我覺得係好難分嘅，但係有啲我覺得都幾假咁，但係佢哋都會科火熱咯，係咯。我驚佢哋太信 AI 俾人呃，我都唔明啊，我完全唔明啊！呢個真係冇辦法相信任何人嘅年代啦。我真係而家係完全唔相信任何internet 上面嘅動物片啊嗰啲，即係除非係即係有啲動物園或者係我已經 follow 咗好耐嘅人 upload 噶啦。如果唔係啦，我已經唔相信任何動物片啦。但係而家啲 AI 動畫片都越嚟越難睇得出，我明啊，所以咪話咯，即係結果最後就係睇你個 account 就信譽咯。
結果最後就係要睇你個 account 嘅信譽，rather than 真係你睇唔睇得出嗰樣嘢係真定係假咯。係啦，地球長輩見到漫畫都會以為係龍虎門同13點，我哋乜嘢嘢龍虎門同13點？我諗我哋我長輩個年齡層可能有少少差距，又去到咁誇張嘛？佢哋好似比較 care 啲嘢好唔好睇多啲，係唔係 AI 佢哋唔係太在意，但係咧我又覺得咧，如果係淨係 care 啲嘢好唔好睇嘅咧，咁但係漫畫同動畫好好睇，即係都有好難睇嘅漫畫同埋好難睇嘅動畫嘅，咁但係好多好好睇嘅漫畫同動畫咧，佢哋都一開始就拒絕咗噶咯，啲長輩級嘅人係咪？咁所以唔關好唔好睇事，我覺得。根本玩完都唔知做乜，寧願玩翻舊嘅炸彈人，Auntie 玩炸彈人，Auntie 好靈活啊！我覺得玩炸彈人好靈活嘅人先至做得到嘅，係啦。不過 anyway 啦，係啦，所以咧呢個 VR 眼鏡咧係啦，意外地外星爸爸媽媽係好評嘅。同埋咧，我想講好笑係咧，今次同一場咧有一個好細嘅靚妹同佢媽媽一齊參加，即係個小妹妹可能係小學低年班即係1至3年班，因為年齡層啦。然之後佢玩完個 VR 上咗架喺度喊啊，好好笑啊！佢覺得好驚啊，係傻真係。其實我唔係取笑佢，我唔係話真係想取笑佢，我係覺得真係好天真無邪，好似點樣講都係錯咁樣。我係覺得佢玩完真係驚到喊呢一件事好天真無邪，所以我覺得好笑，同大家分享下。紅人舉中指嗰條片都好真係啦，紅人一定識舉中指啦，係咪先啊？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就係 Thank you 啦 ，Thank you 係非常之好評嘅。回翻之前講一日食翻3餐，但係陪長到旅行會唔會編排一日多餐，等佢多啲時間為休息咩？唔係，其實咧，我覺得唔係。其實佢哋有時會可以自己即係翻去 hotel 休息咯，但係 rather than 食到一餐，因為咧。佢哋唔係真係食得到咁多嘢，我唔知道咧，即係可能有啲人係真係仲係好好胃口啊，但係其實佢哋可能會係冇咁食得到嘢咯。有時我見佢哋 lunch 都食唔晒咁樣，咁所以就編排多一餐，我又覺得好似冇乜嘢咁。早晨 hello， 係咯，跟住然之後仲有我想講啦，去 Dome City 啦，咁既然去完 Thank you 啦，咁就順便喺 Dome City 嗰度行下啦，咁即係介紹下嗱，呢個就係 Tokyo Dome 啦，咁巨人就喺呢度主場啦，咁有時喺度開演唱會啦，然之後 Dome City 咧好多去玩嘅嘛，大家知道即係有摩天輪啊，有過山車啊，有鬼屋噶嘛。by the way Dome City 個鬼屋咧，我真係之前咪去過一次嘅，而家 renew 咗。喺度諗使唔使再去多一次，然之後我見到佢 renew 咗咧，我真係經過嗰日咧，勁爆多中學生出現排隊啊，我好開心啊！佢哋一齊去鬼屋玩，咁所以就我諗緊會唔會遲啲去，即係又係貼錢買爛手。然之後過山車我又問佢哋玩唔玩嘅，然之後兩個都耍手擰頭。其實我都估到佢哋唔會玩嘅啦，過山車。我諗化佢哋，我問佢哋去玩唔玩。跟住然之後，但係佢哋一齊玩摩天輪咯。最主要係同我哋講咧，呢個摩天輪好平嘅，幾百yen定係1000yen就一個人嘅咋。然之後佢哋就哇喺都市中心坐摩天輪已經咁平啦，咁一定要去咯。咁結果咧就一齊坐咗個 Tokyo Dome 摩天輪。然之後咧 Tokyo Dome摩天輪咧，我以前都好似有講過，就係咧佢好笑啊！佢喺入邊咧，佢仲有咁卡拉 OK system 啊，即係你可以開嚟點歌唱 K。然之後外星媽媽咧有話不如我唱咯，然之後就俾我同外星爸爸阻止咗佢。點解咧？因為咧我想講咧，外星媽媽唱歌咧係超級無敵難聽，係即係我諗大家可能會有少少錯，即係我咁樣講到往自己面上貼金咯，係啦。但係咧外星媽媽咧係完全五音不全嘅，即係如果你要諗一個人咩為之走音就係、是。外星媽媽一開始即係外星人第一次聽外星媽媽唱歌就已經覺得哇，點解人可以唱成咁樣嘅？呢個係好幼小時期嘅外星人嘅事。係啊，呢個世界上係真係有人完全唔知道自己唱緊乜嘢嘅。然之後咧，外星媽媽咧可能以前咧仲以為佢自己唱歌係好聽嘅咯，係我哋咧錄翻音咧播翻俾佢聽咧，以後佢就唔係好夠膽唱歌。我想問點解係咪好衰啊？真係唔係咧，你唱歌真係好難聽咧，唔想我錄音俾你聽。然之後佢聽完之後，佢就真係發現唔係我自己唱歌真係好難聽。咁之後佢就唔係太唱歌啦。
最緊要係講好平，唔係咁事實上都真係好平。開台 dis 冇薪得唔得噶？唔緊要啦，佢都唔會聽噶啦，係咪先啊？係咁啊，係啦，所以外星媽媽係一個五音不全嘅人嚟嘅，所以佢好難得想開金口，但係俾我同爸爸阻止咗佢啦。咁啊，呢個就係基本上係 Tokyo Dome City 外星爸爸同埋外星媽媽點樣合成我出嚟？佢哋有啲好嘅部分集中咗喺我身上咯。佢哋嗰啲好嘅部分集中咗喺我身上，即係外星媽媽係可能靚女啲，但係唱歌難聽。然之後外星爸爸就普通樣，但係唱歌好聽啲。咁佢哋啲好嘅部分就集中咗喺我身上，合成得好好，我覺得都真係幾 PK。但係唔係咯，即係你唔覺得咧？即係如果一個人即係唱歌 keep 住五音不全，然之後你唔話俾佢聽，由佢出去獻醜啊，係仲衰，唔係咩？即係俾佢對自己有個正確啲嘅認知，都不失為一件好事嚟。我有時覺得係，所以唔係太尊重啲長輩。外星人係唔係太尊重啲長輩？跟住然之後仲有乜嘢咧？Tokyo Dome City好似冇乜嘢特別嘢咯，但係好似啲人或者瞓覺冇鼻鼾就錄俾佢聽一樣。你瞓覺有冇鼻鼾呢一件事咧？其實如果你一直係一個人瞓覺咧，係永遠都係一個不解之謎嚟嘅。你有冇發現？你瞓覺有冇鼻鼾呢一件事，當事人係唔會知道。但係唔係個個人都會錄自己瞓覺啊嘛？我覺得錄自己瞓覺好 creepy 喎。雖然外星人有諗過呢一件事嘅，其實我最主要係想知道咧，外星人瞓着咗之後咧，貓星人喺度做乜嘢？因為好多時咧，即係外星人開始瞓覺嘅時候咧，貓星人喺我隔離嘅，但係去到朝早嘅時候咧，貓星人已經唔知道去咗邊度，已經喺第二啲地方我自己做緊自己嘢。咁所以我成日想知道啊，我到底瞓覺嗰時發生咗咩事啊？但係我都係仲係未試過拍片咯。Pokemon Sleep 啊，係喎，Pokemon Sleep 有錄音喎，我唔記得咗呢件事添，已經冇玩啦，已經冇玩了，係咯。然之後就陪咗佢哋去做乜嘢咧？啊係啊，然之後我有2日係 out of town 嘅，係外星人，我真係有2日 out of town咧，我就係陪咗佢哋去呢個大名鼎鼎嘅輕井澤玩啊！我真係冇去過輕井澤呢個地方嘅，係我有生以嚟第一次去。其實係我先爸爸媽媽話想去東京附近揾個地方浸溫泉，然之後咧佢哋就俾我揀，你想去輕井澤定係湯河原啊？咁外星人就心諗，輕井澤。即係我細個就會聽呢個名咯，即係細個，即係外星人咧好細個嗰時咧睇哆啦 A 夢嗰陣時咧，即係我咪成日話去輕井澤度假勝地啊，大雄我哋而家升咗3個位嘅啫，即係經常都有呢啲劇情噶嘛。咁但係咧，即係係咯，我都 end up 都冇去過啦。然之後 UFO 搬咗嚟日本之後呢幾年都冇特別揾機會去，咁所以咧咁就 end up 佢哋話問我你想去輕井澤定湯河原啊？咁外星人就好啦，輕井澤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一於去咗輕井澤玩啦。貓星人會拉開條拉鏈，除咗件毛毛衫，唔會啊，唔準喺度屈鳩貓星人啊，係啦。咁但係咧，我想講咧，其實咧去輕井澤咧係一個大 miss 嚟嘅深刻，因為咧而家呢個季節咧去輕井澤咧係冇任何好處㗎。我同你講啦，我哋去即係12月頭去咧係第一啦，已經冇晒任何紅葉同黃葉睇啦。第二啦，但係又未開始落雪喎。跟住然之後咧，仲要乜嘢咧？仲要又凍過東京幾度喎！即係東京係啱啱開始有啲涼咁樣，即係你唔着大褸都 OK 嗰個溫度嚟嘛。12月頭係，但係去到咧就變咗好撚凍咯，又凍咗5-6度。咁但係咧最慘咧就係咧，仲要又冇乜嘢做喎，因為咧原來咧輕井澤咧好多鋪頭甚至係美術館咧都會休冬天啊，即係因為冬天冇人去，咁所以佢哋會冬期休業嘅，一個夏天先至去嘅地方嚟啊。咁所以咧真係啦，我最後嘅結論就係咧，即係大家如果想去輕井澤咧，你哋可以考慮夏天去，冬天係喺個 miss 嚟嘅，係冬天去係一個 miss，除非你想滑雪咯，係啦，除非你中意滑雪咁，因為即係有滑雪場咁樣，有啲滑雪溫泉咁。印象中係有錢人聖地，係因為咧，即係細嗰時睇漫畫咧，即係成日嗰啲有錢人就會有個別莊係輕井澤㗎啦嘛。咁但係而家呢個年代應該唔使特別有錢都去得嘅。
係啊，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超級多遊客咯，即係就算係一個咁差嘅季節都超級多遊客。丁對唔住啊，貓星人，我哋架車3個位，貓星人都唔想去啦。聽我講，貓星人最大興趣就係揸喺 UFO 嗰度。係咯，就係咧，我想講咧，呢個就係我去嗰個 so called 旅遊勝地咯，就係咧超級無敵多香港人。我同你講，輕井澤真係勁爆多香港人咧，係行即係經過你嘅人有50% 係機會係香港人咯，就係咁誇張咯。日本新年最悶，真啊！咁就係啊，所以咧其實咧我喺 X 嗰度都有講啊，但係我要再講多次。就係咧，我真人咧就一開始咧就同佢哋咧就搭呢個酒店嗰個接駁巴士，咁就去即係去酒店啦。然之後咧個接駁巴士咧就好多人搭嘅，係啦，非常之多人搭嘅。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個香港嘅阿叔咧，咁就喺外星人隔離啦。跟住然之後佢就開始喺度指點江山，就喺度你行李擺嗰邊入咪得咯，咁樣呢度疊埋咪可以入多個人咯。係咯，你行後面咪上到車咯。鬼佬真係蠢啊！點解夠鐘都唔開車啊？啲日本又真係唔識變通啊！係咁好指點江山。我真係覺得好親切啊！啲阿叔果然去到邊度都係一樣，即係呢個就係即係經典款嘅香港阿叔啦，係啦，原味嘅香港阿叔應該就係咁。係咪好衰啊？係咪屈咗你哋啊？你哋第時係咪就係會變呢啲中意喺街嗰度用啲人哋聽唔明嘅文嚟指點江山嘅阿叔啊？但係我保證佢唔夠膽用英文講咯。老實講，真係我真人比較膽小，我真人比較 anti-social， 所以我唔夠膽同佢講。但係其實我心入邊好想同佢講，你唔介意嘅話，我可以幫你提供英文同日文翻譯㗎。你係咪真係好想大家知道你嘅位咯？但係因為外星人暗春，所以我唔夠膽講呢個。但係其實呢個係我心聲嚟嘅。係啦，咁然就仲有乜嘢咧？係啦，去到輕井澤嗰間溫泉酒店都 chicken 星人係，我內心係咁諗。但係咁其實我又唔係話真係好想串佢嘅。早晨hello，即係我唔覺得佢呢個行為好滋擾啦咁講啦。因為第一其實佢唔係話真係好大聲，佢係用一個普通同隔離位傾偈嘅聲量嚟講嘅。第二啦，咁其實人哋都聽唔明咁，所以即係佢又唔會真係影響到人。咁所以其實我唔係話真係非常之秩序，我真係覺得好有趣。係咯，然之後咧，去到輕井澤有一樣嘢我都覺得幾好笑，因為咧我哋去嗰間咧係間溫泉酒店嚟啊嘛，跟住然之後咧即係大家咧，如果有去過啲溫泉酒店，應該都知道咧，即係佢有套館內着俾你換噶嘛。就通常即係譬如你着住啲衫咁去沖涼，咁你沖完涼浸完溫泉之後，咁你就可以換咗套館內着，咁就可以即係有一套舒服啲嘅衫行嚟行去啦。心情係好想串佢，但係諗到串完佢之後，可能好麻煩。呢個係話係咯。然之後咧，咁。即係咁，我哋3個人去，咁咪有3套館內着嘅。咁但係咧，我同外星爸爸又發現咧，外星爸爸浸完溫泉之後咧，佢就冇着嗰套館內嗰套衫，我就直接換咗睡衣。咁我哋兩個就好好奇，咦？點解你直接換睡衣啊？係啊，我哋夜晚唔出去便利店咁樣望下，即係入邊，即係嗰間酒店入邊有便利店啊嘛。然之後外星爸爸就話。但係我啱啱望過晒嗰啲館內着得女裝啫喎，然之後我哋就一齊睇啦。佢就話咧，因為佢哋咧啲衫上面咧寫 F， 所以一定係女裝。咁外星人就唔係咁樣噶 ，F 咧唔係 female 咁解，係 free size 咁解。咁所以你快啲換翻啦。然之後外星爸爸就跟住外星爸爸又串佢。你行去浸溫泉嗰陣時，你唔見啲男人都係着呢套衫嘅咩？即係外星爸爸就話見啊，我喺心入邊仲笑佢哋着錯晒衫咁樣。我心諗話，真係眾人皆醉我獨醒到一個點。點解佢可以覺得全部人都係錯得佢自己一個人發現到呢件事，全世界都係錯得佢自己一個啱？我覺得好笑啊！所以我諗住同大家分享下。係咯，酒店入邊有便利店，咁好正。而家好多時嗰啲大少少嗰啲酒店入邊都有便利店，我都覺得都幾方便，係咯。跟住然之後仲有乜嘢啦？同埋我想講咧，
酒店早餐呢一件事咧，我唔知道大家有啲長輩係咪都係咁，即係酒店有送早餐噶嘛，然之後咧酒店送嗰個早餐咧係自助餐形式噶嘛，咁但係外星人就早餐就唔想食咁多嘢，我本身都呢個勁好笑，多謝，我都覺得好笑其實係啊，即係因為咧外星人咧。本身其實甚至我平日我係唔食早餐嘅人嚟，即係我知道呢個習慣唔係太好，專係遺傳外星媽媽。外星媽媽咧係有少少KY 嘅，我覺得講係咪好衰啊？外星媽媽係有啲奇怪嘅，佢有時佢唔係真係想串人嘅，但係佢唔知道幾時應該停口，跟住之後繼續問落去咧，就變咗串人。係咯，但係串外星爸爸呢個係佢特登串嘅，係 OK。但係有時其他人咧，佢唔係真係有心串人嘅，但係佢唔知道幾時應該唔講嘢，咁所以就會唔小心串親人咯。係我真係覺得，我真係覺得佢哋兩個合成外星人嘅時候發生咗咩奇蹟？點解我可以咁精準咁樣攞到啲好嘅地方，放棄咗啲 KY 嘅地方？Sam 生啊，係啦，即係講起呢個早餐嘅問題啦，就係啦，我真係本身平日都唔係話真係太食早餐嘅，咁所以咧，即係就算嗰個酒店自助餐早餐，我都唔會真係食好多。都係夾下啲菜咁樣，咁但係咧外星爸爸媽媽咧係佢哋係，我唔知我係食得唔好嘥啊，定係朝早真係肚餓啊，即係啲長輩食早餐係食好多嘢嘅喎，即係因為自助餐咁，所以早餐就瘋狂喺度夾嘢。咁但係咧 end up 咧去到食晏嗰陣時咧，我發現咧佢哋食晏咧係經常食剩嘅喎。營養學隨住時間改變，而家都有講唔食早餐未必冇益。係啊，我又未，我跟唔上 Meta 啦，我又要研究個新 Meta 先，係咯。咁所以，但係我唔明咯，即係大家即係早餐咧，即係自助餐咁，即係當然係食得唔好嘥啦。但係如果你用呢個早餐食得唔好嘥嘅角度嚟講，咁你午餐你都係真金白銀俾錢買咗嘛，然之後午餐又食唔晒，咁咪又係嘥咯，係咪先啊？咁你話酒店個早餐係咪真係好食成咁啦？咁好老實講，我又唔覺得係真係咁美味，真係一定要咁樣食咁多。咁所以咧，我唔知道咧，你哋同長輩去旅行嗰陣時，佢哋係咪又係早餐食超多嘢？係咯，我係要阻止佢哋咯，你明唔明啊？即係譬如有一日係 book 咗食晏咧，我係要阻止佢哋，你早餐唔準食飯啊，你早餐唔好食飯啊。然之後，但係就算我三叮四燭咧，佢哋 end up 都係會畢咗半碗好少啫咁樣，做乜嘢啊？點解一定堅持要食飯啊？早餐我唔明啊！自助早餐嘅酒店好高級，唔一定啊，唔一定啊！外星人去過有自助早餐嘅酒店，但係好 cheap，然之後我自助早餐好撚難食。但我唔係講呢間，兄弟，但係呢間係 OK 好嘅，係咁咪同埋即係使外星爸爸媽媽啲錢啊嘛，眼闊肚窄好正常。但係我覺得咁樣唔好咯，我唔知啊。所以橫掂，唔知啊，即係其實大家都一樣咯，可能 anyway 啦。但係咧，我想講咧，早餐有個嘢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因為我覺得好 Q 咋。我唔知道你有冇見過，但係我真係見得少，所以先至覺得呢樣嘢好特別，好 Q。我俾你睇下，間酒店早餐差唔多咪就係咯。呢一個咧係自動 pancake 機啊，即係咧你揾咧手咧掃一掃佢前邊咧，佢感應到之後咧，佢就會自動擠啲 pancake 漿出嚟，然之後就會經過佢呢個軌道咁。慢慢咁樣就會送出一個 pancake 出嚟俾你，我覺得呢個嘢好 Q 咋，咁所以咧，即係大家見唔見到我碟上面已經有一塊啊？點解我碟上面已經有一塊咧？就係因為咧，我第一塊自助 pancake 嘅時候咧，我冇拎電話出嚟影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實在太 Q 咗，好想同大家分享，咁所以我為咗影我就叫多咗塊咯，即係 end up 都 OK 嘅，係啦，食得晒嗰兩塊 pancake 好細塊，好似。有幾細塊啦，我諗直徑可能大概得4cm 度嘅啫，係咯，咁所以食咗兩塊。佢見到飯就控制唔到自己，係啊，佢哋見到飯就控制唔到自己啊，好難受啊！呢嘢你通常係你個妹叫停大家早餐唔好食咁多，
我真係咪做咗你妹妹嘅角色咯？長妹，因為日本啲飯特別好食，聽過100次咗。唔係外星人都覺得日本啲飯係特別好食嘅，但係午餐都有飯嘅嘛，午餐都有飯嘅。其實邊餐嘅心態都係一樣，食小飯時代，即係因為早餐係佢哋起身第一餐就 all in 咗，係啊，即係永遠都係 all in 咗早餐，都唔知點解。外星人家長自助餐唔食都係賭啊嘛，又係嘥嘢，咁都係啱嘅，咁都係啱嘅，係啦，咁但係係咯，所以我又冇話佢哋係錯，只不過咁有時午餐咁樣，咁你預咗你 book 咗，即係既然 book 得都肯定係 OK 好噶啦，然之後你又特登要揾個自助早餐塞飽自己個肚，咁有乜謂啦？然之後咧，輕井澤咧，我想講咧，我哋唯一去咗一個類似旅遊點嘅地方咧，2塊 pancake 少婦滿飯，好細塊嘅咋，我係為咗拍片俾你哋，我先至食2塊 pancake啊。本身我1塊都唔想食嘅，但係我見到自助 pancake 咁好玩，咁就試咗1塊，試完之後諗唔係我要拍片喎，咁所以就嗌多1塊。一日最衰都係觀眾啊，唔關我事啊，聽我講。係唔係啊，講笑啫，對唔住啊，觀眾永遠是對的，大家唔好離棄我。係我哋去咗輕井澤咧，去咗唯一一個類似旅遊點嘅地方咧，就係一個叫做 Shiro Ito no Taki， 我寫一寫先啦。係啊，中文好似係譯白絲溫泉咯，白色嘅線，黐線唔係溫泉，白絲瀑布，白色嘅線嘅瀑布啦。但係咧，我想講咧，我啲圖係冇一個瀑布嘅咯，因為咧。即係我哋冇揸車，咁本身咧，我真係咧望一望Google Map 啦，佢話揸車半個鐘就到，咁我心諗啊半個鐘就到，咁其實 call 的士都得嘅啫。結果咧，我去到的士站嗰度，我試下撳的士 app 啦，嗰半個鐘都唔夠啊車程啊，佢好意思同我講要收成萬嘢，我真係呆咗。輕井澤啲的士都咁高級嘅，咁就算啦，咁我死死地，最後就大家等巴士啊！但係我真係超級無敵意外咯，有乜可能？半個鐘都唔夠嘅車程，佢要收我1萬yen啊！真係，我覺得好離譜啊！湯下，大家記住去，即係嗰啲荒山野嶺，唔好搭的士啦，係啊，會湯下嘅，係。跟住然之後咁就最後就搭咗巴士上去嗰個白絲瀑布嗰度啦。咁但係咧，同埋我想講搭過去嘅過程咧，見到架巴士開始上山咧，就隔離咧就有啲嗰啲可能係有錢人嘅別墅咁樣喺山嗰度。你睇到嗰啲別墅，你真係會覺得哇！呢啲地方有咩人想住？即係第一個感覺唔係羨慕，而係點會有人想住喺呢啲地方？唔係正常咩？喺東京唔夠半個鐘車程，一定唔使1萬yen咯，真係唔使喎，應該唔使嘅喎，係咯。跟住然之後係咯，其實但係我成日覺得別墅呢樣嘢啦，即係外星人，你哋可以覺得係。即係你窮撚咁，你冇別墅咁樣，即係貴唔係佢嘅問題，係你嘅問題，即係可能都會有啲咁樣嘅諗法嘅。咁但係即係別墅係間屋嚟喎，你又要揾人去打理走先至可以住啊嘛。然之後咧，你住喺嗰啲山嗰啲咁嘅地方，叫天不應，叫地不聞，真係我唔明嗰個吸引力喺邊度？可能真係外星人。由喺母星去到嚟地球都一直係城市嘅外星人嘅關係。我到而家我都唔係好明白住喺荒山野嶺嘅魅力喺邊度，即係有錢人嘅境界唔同啲啊，係咪係咁樣啊？係咪真係有錢人嘅境界係唔同啲？我真係完全唔理解。如果有人唔明別墅有咩優點，可以同我講一講。日本啲的士出名貴，冇貴成咁樣咯，真係冇貴成咁噶。通常喺東京嘅時候，即係其他地方我唔知啦，係啦，喺東京真係冇貴成咁樣。然之後咧，仲要咧去到白絲溫泉嗰度咧，我哋一落車咧，第一個牌望到咧就係望到呢個荒山野嶺要收你落瑞城，我諗都係啊，就係呢個國家指定淺間鳥獸保護區。然之後佢就話呢個附近咧有咩動物會出沒咧？就例如有鷹啊、鹿啊、狐狸啊，仲有熊添。係啊，我哋一落車又望到，然之後就哇有熊出沒喎，咁係。然之後我先爸爸媽媽都有熊出沒喎，咁仲行唔行啊？行，
完全 ignore 晒。但係我想講，全部遊客應該都係一樣咁嘅心情。未必長住，我諗係唔會長住啊。但係我想講，就算係住一個禮拜，咁你之前你又要特登請人，即係我諗有錢人唔係自己去打掃啦，你又要特登請人去打掃，然之後要準備好晒啲嘢，都好麻煩，我覺得。係，即係所有遊客都係咁樣，我相信嗰個 moment 係啊，有紅啊，咁仲去唔去啊？去。個人都係咁，不過真係偷賴啦，係啊，冇真係見到紅啦。即係如果有嘅話，大家可能就見唔到外星人喺呢度。但係真係好超啊！大家個態度，我覺得係啦。然之後咧，仲有另一個白絲溫泉咧，屌啦！我真係想講咧，真係啊，唔係，其實好似我突然之間諗下，其實我好似有影到，唔係就首先唔係溫泉係瀑布啊，係咁喺度講錯咗溫泉。我其實好似有影到個瀑布啊，但係我完全唔記得擺上呢個台嗰度，我淨係記得擺呢啲咁無關痛癢嘅相上呢個台嗰度。係就係咧，另一個白絲瀑布咧，令我震驚嘅地方係咧，大家見唔見啊？喺深山入邊竟然有 WiFi， 係佢有特別提供 WiFi 就係俾你 tag 佢呢個瀑布，然之後就擺上 SNS 可以同人講，嘿，我嚟咗白絲瀑布，我覺得好好笑啊！即係荒山野嶺咧，車都唔多架，但係竟然有 WiFi 咯，咁又係，所以即係想影相同大家講，係啊，白絲瀑布係有 WiFi 啊，即係其實係我想講。我真係本身個電話網絡都收唔到咯，但係即係托賴佢 WiFi，其實冇咯，我冇用佢 WiFi 咯，屌，係啦，咁又係我講落去過呢個地方，然之後零張瀑布嘅相，淨係得兩個路牌嘅相，真係好唔好意思，但係我覺得好神奇，即係我俾大家睇下，然之後咧即係。淨係去咗呢個旅遊點啦，咁剩翻喺輕井澤嘅時間有做乜嘢咧？就係 shopping 啊！因為咧，即係唔係我想講唔係我提出嘅 shopping 呢件事，仲要唔係我提出嘅，係我識爸爸媽媽提出嘅。佢哋係話要嚟地球咧，其中一樣好想做嘅嘢咧，就係去歐力嗰度買嘢。咁所以咧，佢哋對佢哋嚟講，即係今次呢個旅程去歐力嗰度買嘢咧，係好重要嘅部分嚟嘅。咁所以咧，我真人就係、你哋都係歐力啊！咁所以就所謂輕井澤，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啦，剩翻嘅時間就係喺輕井澤嘅歐力嗰度，所以冇好重要，我都講咁同埋啦，我真係想講，我真係係超級無敵俾外星爸爸媽媽呃嘅咯，因為即係喺出發去歐力之前咧，我真係同我哋講，即係我哋而家去歐力咯，係啊，去買嘢咯，好使你啲錢，好啊，咁樣即係本身嗰個對話係咁樣啊嘛。但係咧，叫我去到歐力嗰度咧，佢哋就係行咗啲家品店啊、廚具店啊，然之後買佢哋想買嘅波鞋同埋背囊啊，係完全唔關我事咯。個過程係我真係冇成功參與到買嘢呢件事啊，各位，我冇成功參與到買嘢呢件事啊，所以咧，即係明明我話使你啲錢，佢哋又話好啊，咁但係呢個係一個 trap 嚟嘅，大家。但係 end up 雖然你可以使我哋啲錢，但係去邊間鋪頭咧係佢哋決定嘅，係啦，簡直就好似咧嗰啲舊嗰啲。即係網上嗰啲 old school 嗰啲粥咁樣咧，就係話大事我決定，小事你決定，係啦。但係乜嘢叫做大事，乜嘢叫做小事咧，都係我決定咁，就大概係咁樣個 sense 咯，即係係啦。雖然我哋可以買嘢俾你，但係去咩鋪頭咧係我哋決定嘅，係外星人係冇 say 嘅對呢件事，冇所謂啦，陪佢哋買嘢啦。然之後咧，即係結果去到。但我想講咧，因為佢哋係咁喺度睇波鞋，佢哋太中意睇波鞋。然之後咧，去到第3間運動用品店定第4間嗰陣時咧，我真係已經完全係頹晒咁樣，即係就咁坐喺隔離嗰啲試鞋嗰啲凳嗰度，你自己睇飽佢啦。父母 try it if you can 咪就係咯。跟住然之後。咁我坐咗一陣之後咧，即係突然之間咧，外星爸爸咧就同個店員咧就好緊張咁就嚟揾我翻譯。我心諗咩啊？有乜咁大不了啊？最後咧，原來咧佢只係有店員見外星爸爸拎咗對鞋，有店員就想同佢解釋。呢對咧通常咧係人哋踩滑板嘅時候着嘅，不過你行街都 OK 啊咁。即係佢淨係想解釋嗰一對係一對踩滑板嘅鞋咯。咁但係。有需要咁急手嚟揾我嗎？冇啊，完全冇啊！
係，但係 end up 因為阿店員解釋嗰對係一對踩滑板嘅鞋，所以 end up 外星爸爸就冇買到。我覺得店員係拎起石頭嚟揼自己嘅腳，好似唔係咁解。唔係正常咩？外星父母係啊，真係地球平時都有機會行嘅啦。我哋梗係行翻我哋想行嘢啦，係正常嘅，我都覺。咁所以我咪陪佢哋咯。不過即係咁樣講，其實對外星爸爸媽媽有少少唔 fair 啫。即係 end up 佢哋有送件褸俾我，咁但係咧，佢哋仲要送嗰陣時咧，仲要送嗰陣時，然之後即係捉外星爸爸去俾錢啦。然之後外星爸爸就話但係我張卡咧，即係可能今日碌得多錢嘅關係，所以我張卡碌爆咗啦。我淨係剩翻現金可以俾咋，咁即係你唔好再買嘢啦。我心諗哇，我啱啱開始買嘢咋，我買咗一樣嘢咋，然之後就俾你話你唔好再買嘢啦。明明之前話買嘢俾我咧，真係係啊大話嚟嘅，大家啲爸爸媽媽嘅嘢聽下就好啦，唔好真係信。因為順手 sell 埋滑板先啦，唔係真係好老實講，睇外星爸爸個造型已經知道佢唔會係板仔嚟噶，板佬板白啊，真係都唔係，都唔可能係，係咁所以冇啊，係啊，店員係好友善同埋好盡責嘅店員嚟嘅。end up 輕井澤都我睇下先啦，end up 輕井澤好似就得呢啲咯，然之後仲有乜嘢咧？然之後咧，我唔係仲有一幅圖我覺得好 Q 啊，所以俾你睇，即係咧輕井澤嗰個站嗰度咧有講咧話，如果帶啲小動物搭 JR 有乜嘢乘車規則嘅，係啊，咁但係咧，我覺得最 Q 就係咧，佢有好幾張啲 poster 啊嘛，但係咧佢嗰幾張啲 poster 咧，嗰啲文字內容咧係完全一樣嘅，唯一唔同咧就係嗰啲動物，即係你睇到佢下邊寫係啊，呢兩隻咧係寫完嘅愛貓Nagomi醬同埋 Kinako醬，然之後咧其餘嗰啲 poster 咧就係啲文字內容係一樣嘅，但係唯獨是咧動物唔一樣咯。即係另外嗰啲係呢啲係寫完嘅愛犬乜乜乜，係啊，呢一隻又係寫完嘅愛犬乜乜乜。咁所以咧佢之所以印咁多張 poster 出嚟咧，應該就係因為咧即係有一大班社員咧都表示咧但係我都想印自己隻動物上去喎。咁所以咧佢先至咧有咁多張係同樣內容嘅 poster。咁但係即係動物唔同咗係啦，就係啲社員想 show off 自己隻貓貓狗狗，咁就公器私用咁樣印出嚟通知大家。啲利是俾我 keep 住先啦，等你大個咗再俾翻你。Exactly， 呢個 trap 我諗大家都中過啦。呢個 trap 我相信我相信大家都中過，係。咁所以呢一個係我覺得即係輕井澤站幾 QQ 嘅，係啦，所以影俾大家睇下。然之後仲有乜嘢咧？然之後有啲人冇相嘅，我仲有同佢哋去 Small World 就係啊 Small World 嗰個美術館，嗰個唔係美術館，一個係 Miniature 館啦，咁講啦，美術係 Miniature 館啦，好明顯係花色晒嘛，係啊，花色晒喵晒狗咯。咁就點解我會同我哋去 Small World 咧？係因為咧外星爸爸都中意砌 LEGO 嘅，係外星爸爸都係砌 LEGO，但係咧我想講咧，即係外星爸爸咧同我咧係差不多同時 pick up 呢個 LEGO 呢個興趣咯，但係我哋係冇同對方講過呢件事咯，係突然之間有一日佢先至影相俾我睇，就我買咗呢副 LEGO 嚟砌啊，然之後外星人就唔啱嘅，我最近都喺度砌 LEGO。即係，但係我哋係唔同款嗰啲，係咁，所以我覺得好神奇啊！真係唔知點解，即係咯，我冇晒咁，但係突然之間係差唔多時間就兩個人都接收到啲宇宙電波，咁就開始砌 LEGO。獨一無二海報勁 Q 啦，仲有隻 Indie RPG 有個寵物功能，一打開原來員工寵物相，我知我有望到啊，即係嗰隻 game 咧係有咩 New Game Option Credit， 然之後下邊係 cat 咁樣。我有見到有人講嗰隻 game，我覺得好笑。叮剩翻張自己版嘅晒貓星人，但係外星人冇公告喎，外星人冇得公器私用喎，我係私器私用喎，你明唔明啊？我完全係私器先用。但係我想講咧，即係 UT 呢一件事咧，好多人係去 Uniqlo 嗰度印 T 或者印袋咧，就係印自己隻貓或者狗或者自己隻動物上去咯。其實外星人都有諗過，好唔好真係整翻件貓星人嘅 UT， 但係我未諗好個排版，所以我未真係整。
同埋冬天就開始冇乜心機嘅，即係對 tea 呢件事，可能夏天又會想整。係啱啱講到乜嘢啊？係去 Small World 嗰度咁樣咧，咁去到 Small World 咧，其實一開始咧，我咪簡介過 Small World 啫。一開始係嗰個太空區啊嘛，然之後咧太空區嗰陣時咧，即係外星爸爸媽媽咧都非常之興趣缺缺。咁其實嗰陣時我真係有少少擔心，我心諗嚇 miniature 原來唔係佢哋個有興趣範圍之內咩咁樣？咁但係去到第二個區咧，即係嗰個幻想唔同國家區嗰個咧，佢哋又睇得好開心咯。咁所以我成日就諗，哦，即係可能係太空區呢啲外星爸爸媽媽覺得，有咩咁特別啫？咁所以兩個就冇乜興趣。去到嗰啲唔同國家嗰啲，佢哋就睇得開心啲咯。咁 End of Small World 佢哋要中意啊。等我望翻先啊！突然之間有一日叮自己住有位一砌 LEGO， 突然之間有日外星爸爸因為叮搬走咗，所以而家有位就砌 LEGO， 一定係。俾我問貓星人想唔想先整 UT 啊？未問，我晏啲問啦。唔好意思啊，貓星人。外星人因為尊重貓星人嘅肖像權，咁所以唔會隨便貼貓星人嘅樣上網。咁但係我會想攞嚟印 T 恤，對唔住啊，對唔住啊。係咯，咁然就仲有嗰個 Small World 嗰個機場嗰 part 咧 ，Small World 機場嗰 part 佢哋係超級中意咯。Small World 嗰個機場咧係有嗰啲 miniature 嘅飛機升降噶嘛，然之後咧佢仲有一個好似你真係喺即係普通嘅機場係普通成年人 size 嘅，有個類似 check in launch 咁嘅地方，就俾你可以坐住喺嗰度咁樣睇啲飛機升降。嗰個佢哋非常之中意咯，然之後仲有剩翻就係Small World 仲有一個 EVA 區啊嘛。我想講咧，外星爸爸媽媽係冇睇過 EVA 啦，係啦，但係佢哋知道有 EVA 呢套嘢啦，係啦，因為我真係好細個嗰時就已經好中意，所以佢哋知道有 EVA 呢套嘢，但係佢哋冇睇過。咁所以咧，我想講個 EVA 區咧，佢哋一開始都興趣缺缺，冇話想入噶。咁但係咧，即係 end up 入到去睇咧。即係啲初號機、零號機、二號機出擊咧，佢哋又又睇得好開心。然之後咧，嗰個第三新東京市升降佢哋都睇得好開心，但係完全 miss the point 咯。我想講，即係特別係外星爸爸係超級無敵 miss the point 咯。就係外星爸爸係問點解啲建築物會升起降落去嘅？係唔係為咗防地震啊？咁外星人就係啊。我對佢哋個態度經常都係你哋覺得點就點啦，係佢哋鳩噏啲咩我都係啊，其實係咪好衰啊？我唔會令到佢哋得唔到呢個正確嘅資訊，但係我又點樣解釋？唔係啊，即係啲建築物跌落去咧，咁咪等到試圖嚟打，即係第三新東京市嘅時候，咁就可以保護到啲建築物咁樣咯。使徒係乜嘢啊？使徒係咁又要解釋好耐，咁所以真係係啊，防地震嘛。咁我覺得 OK， 其實佢自己理解到就得啦，係咪先咯？貓成一定會答喵，未必咁未必。貓成人成日用符嚟答我啫。其實可以等埋今次 T 受嘅反應再諗嚇。點解我要等埋今次 T 受嘅反應再諗？我印貓星人 T 嚟自己着啫，點解我要睇你哋啲反應再決定？我可唔可以印貓星人嘅 T 嚟着？即係如果大家唔中意我啲 T 就，我就要懲罰自己，唔准印 T 咁啊？係唔係咁嘅意思啊？我完全唔明你喺度講乜嘢。點解我自己印 T 俾自己着都要睇你哋啲售後反應 ？Why？ 係啊，好 hea， 唔係 hea 佢，咁點啫？咁我要同佢解釋晒成個 EVA 嘅故事啊？呢就你會選擇同佢解釋晒成個 EVA 嘅故事，定係唔好吹下防地震嘛咁樣？早晨 Hello， 你會揀邊樣啦？係咁，所以咧，即係 Small World 咧都係好評嘅，係啦。跟住然就仲有咧，我想講咧，外星人有同外星爸爸媽媽去食咗一次壽司咯，即係因為佢哋真係難得嚟到地球，咁點都要食一次壽司，咁所以我有同佢哋去食一間壽司啦。然之後咧，即係外星媽媽都冇咁乜嘢，但係外星爸爸咧係所有食物都要打卡嘅人嚟嘅，外星爸爸係所有食物都要打卡。然之後大家咧，如果你有食過啲江戶前壽司咧，就會知道咧，即係有時會有一個手卷咁樣，係個壽司師傅直接懟俾你啊嘛。然之後外星爸爸係直接懟俾佢，佢就算個壽司就係跌，佢都要堅持拎個
手提電話出嚟打卡先，好想屌鳩佢食咗先啦！如果跌咗地下點算好啊？係咯，咁但係唉，啲任何食物都要打卡嘅人真係好麻煩，仲要唔止影一張喎，佢仲要真係教睇下個光睇下個角度咁樣，食咗先啦，食咧又食啦，真係係啦。翻嚟外星父母同朋友講嘅時候，第三日新東京時候俾人笑，唔會咯。外星爸爸媽媽啲 friend 點會知道第三新東京事啊？防地震係咯，係日本動漫或者怪獸好多時都象徵自然災害，係咯，一於用呢個角度嚟睇咯。可惜冇得用渣渣講者渣長文解説下講，啱啱成天冇預你哋冇啊，冇啊！我咪話我想引嚟自己着咯，做乜嘢啫？又唔想解釋就可以答防地震，係防地震係一個好好嘅答案，即係我推薦呢個答案俾大家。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去乜嘢日本散密去過嘅地方咧？我哋咧最後咧仲有去八景島啊！但係其實咧八景島咧係有少少私心，一半私心一半都係佢哋想去啦。因為就係外星媽媽有同外星人講，就因為佢想去日本揾一個水族館去。然之後咧，八景島咧咁啱同呢個學完 Idol Master collab 喎，咁我就話咁不如去八景島啦。咁所以 Anno 咧就一齊去咗八景島，即係不過講笑啫，唔係就係因為佢同學 Master collab 嘅。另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咧，八景島有嗰個沙甸魚 show 嘛，嗰個沙甸 show。我自己係真係好中意，即係我同大家講過好多次，我真係非常之中意我沙甸魚 show，我都好想俾佢哋睇一次。咁所以 end up 咧就去埋八景島啦。我哋成個 trip 就，你爸爸都係幾廿歲人都要打卡唔俾人食，咪就係咯。外星爸爸跌咗落地下，咪影到張跌落地好有流量，冇流量咯。我想講佢影咗啲相，我都唔知佢貼去邊度。我直情，我同你哋講啦，其實咧外星人係。冇任何外星爸爸嘅 SNS 啊！佢影咗啲相，我都唔知佢貼去邊度。然之後我突然之間諗一諗，其實外星爸爸可能都有玩 SNS 喎，只係我哋冇互相加對方啫。諗一諗，其實係咪佢係咪有玩 SNS 啊？所以先要咁注重，一定要啲嘢食一定要打卡，我都唔知道。或者唔係啊，或者係佢 send 俾佢自己啲 friend 咧，佢哋有啲自己有啲 group 噶嘛，係咪先咯？我睇翻先，咁多咁近唔揀點睇都係私心，唔係啊，係因為沙甸魚啊！你哋一定冇睇過其他人類打卡係風景，廣東人打卡重點係食物嘅面。外星爸爸係外星人啦，係啦，咁就呢幅俾大家睇下先。哦，係啊，呢幅咧就係咧，即係係啊，就係學貓水啲 collab 咁樣啦，佢有啲呢啲。翻喺互聯網嗰度有好多叮叮嘅相，冇咯，屌啦！外星爸爸就影食物嘅咋，冇影我啊！外星爸爸個電話入邊有勁多食物，好多貓，係啦，但係完全冇我咯，聽我講，個個都係咁。呢個咧就係咧，即係學貓姐其中有嗰個 collab，父母 SNS 係唔可以加嘅。所以其實我本身想講佢都冇玩 SNS， 但係後尾諗一諗唔係喎，係我唔知道佢有冇玩 SNS。其實可能係有，只不過係我唔知道。如果下次爸爸讚你啲煙才打機勁，你就要小心。冇啊，冇讚過 safe 係啦。咁同埋我想講咧，外星人咧呢個台咧，我一直咧都 keep 住一個原則，就係咧，就係就算係俾外星爸爸媽媽揾到呢個台，我都唔會覺得太過羞恥。即係咧，咁樣講係咪好差？但係咧，即係有啲台，我覺得係唔可以俾到爸爸媽媽睇。但係外星人有台，我係覺得，就算外星爸爸媽媽睇到都，我都唔會話真係覺得好羞恥咯。我老實講，就算唔上網出去飲茶俾朋友仔睇都係啦。係咯，我諗都係嗰啲啦。我唔知道咯，我唔知道有冇貼上網。老實講，我真係唔知道。但係佢都冇影我，首先係啊，呢個咧就係八景島嗰度有啲即係學 Mask 嗰啲角色啦，喺啲水族館嗰啲窗咁貼字咁 QQ 咁，所以外星人有影啦。然之後我想講咧，我影完之後咧，外星媽媽又喺度影咯。咁我心諗吓，喺度影乜啊呢個人？唔係，我淨係唔知心諗，我係問佢吓，你喺度影乜嘢啊？咁即係外星媽媽就話吓，唔影得㗎，咁 Q 啊，影得，我係吓。但係真係影得，你中意影咪影咯，係咪先咯？
係咯，即係所以 end up 即係外星媽媽我個電話入邊咧，即係可能就有好多即係八景島加學 mask 嗰啲相喺度。佢哋可能會問阿女，點解你成日屌人我？好放心啦，即係我好維護到自己嘅老母嘅安全嘅，我就係屌人啫嘛，係咪先啊？係咯，咁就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意外地咧呢啲二次元 collabo 嘅嘢咧，係爸爸媽媽都會影嘅。冇收視嘅內容得 display 嘅內容咪就係咯，我真係我同人發研究完啲仔女睇太多啲，應該唔會。外星媽媽就係咁樣入坑，同埋咧，我想講咧，仲有就係咧，我哋咧睇另一個 show 嗰陣時咧，我哋前邊咧有個媽媽係有個媽媽。好後生嘅媽媽嚟嘅，又帶住兩個小朋友同埋我老公啦。嗰兩個小朋友都好細個，然之後咧個媽媽咧係加魯打扮嘅，即係有染髮啦，然之後有電髮啦，頭上面好大個蝴蝶結啦，唔迷你裙有啲毛毛嘅衫，即係總之你幻想到即係唔係曬黑嘅加魯，但係嗰啲公主係嗰啲加魯嘅打扮啦。即係佢已經係一個加魯媽媽，然之後咧佢仲要孭住個袋咧係一個學 mask 嘅痛袋咯，即係上面係有角色公仔啊，同埋勁多巴士喺上邊，所以係一個加魯媽媽學 mask 喺我哋前邊，我覺得好多屬性啊呢個人。然之後外星媽媽都見到，外星媽媽就同我講就係日本咧嗰啲咧動漫畫嗰啲嘢真係犀利啊！你睇前邊個媽媽都咁中意我，係啊，我心諗我夠有帶公仔咯，點解外星媽媽又冇咁樣讚我啊？淨係見到人哋咁樣就日本呢啲動漫畫真係犀利啦！做乜嘢啫？即係當然啦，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要有競爭心喺呢件事上邊，係咯。咁仲有一樣咧，八景島嘅嘢咧，俾大家睇下就係咧，呢個我上次冇玩嘅，因為咧上次太熱，但係咧今次咧，即係雖然12月，但係晏晝嘅時候咧，其實都仲算和暖嘅，咁所以咧，我哋去咗乜嘢咧？我哋去咗玩八景島嘅釣魚啊，係啊，八景島係有得釣魚啊，入場費好好啊，係，我都覺得好好。入場費就500 yen， 然之後咧就每一條釣到嘅魚咧就逐條計錢，係啊，房地產冇啊，外星媽媽冇講任何地震嘅事，係啦，每一條釣到嘅魚佢就逐條收錢咯，然之後佢有2種魚可以釣啊，而家呢個季節佢有得釣G 同埋 Ishita 石雕啊，咁但係咧佢就同我哋講咧，嗰個石雕咧，即係石雕係第一大條啲、重啲同埋上級者向啲嘅，係啦，咁所以咧就話咧，即係如果你哋未釣過魚咧，就淨係釣呢個G都 OK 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去咗玩呢個啦，咁好好玩喎！我想講，外星人冇真係試過釣魚咯。我想爸爸媽媽都話佢哋冇咯，咁所以我哋就去咗玩呢個嘢咯。然之後佢個做法咧，應該係 make sure 你一定會釣到。佢係釣魚 for dummies， 釣魚 for BB 班嘅，係啦。佢係 make sure 你一定會釣到。即係咧，如果咧你企太，即係你hea太耐都未有魚上釣咧，佢啲人咧仲會喺你隔離咧係咁喺度撒啲蝦俾啲魚食。係啊係，嗰啲魚餌咧係啲蝦仔嚟嘅，即係咧好細隻蝦仔，有少少似你喺海鮮檔會見到嗰啲。早晨，hello，咁樣佢哋仲會撒喺隔離，然之後就話咧嗱，咁我哋撒啲魚餌喺隔離咧，咁啲魚食咗啲蝦，然之後就覺得食啲魚餌都係 safe 喎，咁就會容易啲上釣咯。咁所以咧 end up 就釣咗5條呢啲G，係啦，我哋3個都各自都有收穫嘅，咁好開心。然之後咧，佢最好嘅地方係咧，釣完俾完錢之後咧，你走去對面間餐廳咧，就會自己同你煮埋啦。佢有分2間嘅，佢一間就係BBQ 嘅，但係 BBQ 咧就要你自己燒嘅。然之後另一間咧就有得整炸魚或者燒魚。佢整炸魚定係燒魚係睇你拎邊一種魚過去。即係如果係G嘅話，佢就炸咯；如果係Ishita嘅話，佢就燒咯。咁你可以睇，仲要咧佢個廚房咧係全玻璃啊！你可以睇住佢整啊，即係你真係可以望住咧自己釣上嚟嘅魚咧，慢慢變成食物呢一個過程。我想講我做嗰陣時唔覺噶，但係我講出嚟又覺得呢件事好似有啲獵奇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其實好開心噶。食魚都唔算好獵奇啫，我覺得食魚係咯。
保底會釣到魚，係咁 make sure 你會釣到魚。你之後玩隔離個小朋友仲快過你上釣，隔離個小朋友快過你上釣，聽到好危險喎呢件事。你哋係俾人釣嗰個角色喎。係咯，咁 end up 呢啲阿豬咧就變成咗炸魚，咁就被我哋美味咁享用咗啦。仲有咧，我平時都唔覺得炸魚係咁好食嘅，咁但係咧呢個可能有自己釣嘅加成啦，食落真係覺得好好食。外星爸爸媽媽都話：哎呀，真係好鮮味咁，係咯，我哋啱啱釣上嚟㗎嘛，咁所以咧，即係原來自己釣完自己食呢一件事係真係有個分喺度嘅，咁所以咧，真係推薦大家，如果真係未去過白景島，冇玩釣魚，下次都可以去玩，我覺得好開心啊！如果下次再去，我都好想玩呢個啊，再係啦，跟住然之後仲有，最後就係嗰個企鵝嗰個數啦，俾你睇啊！你想唔想出去行啊？想行你就行啦，係啦，想唔行你就唔行啦。然之後啲企鵝通常會我冇咯，同埋咧，我想講咧，佢嗰啲企鵝咧，仲要佢哋真係好 free 嘅咯。有隻行下咧，係想向後行，然之後嗰個節育員就想阻止佢，但係即係又冇真係點樣阻止佢，就係最多係企喺佢前面係啦，唔俾佢行咁樣。然之後隻企鵝就停一停咁樣，可能向翻正確方向行，然之後又兜翻圈，然之後個節育員又要企喺佢前面咁樣阻止佢。我覺得好叫啊！啲唔聽話嘅企鵝好可愛啊！企鵝好 Q， 諗起 Mario Party 廣州宮嗰隻 mini game， 我嗰隻追山手線金鐘站月台嗰隻 mini game 我都好中意嗰隻。你想問香港嘅企鵝罐好重魚腥味？日本嗰個係唔係都係咁？我覺得咧係應該係睇企鵝嘅品種啊，因為咧外星人去過幾個水族館啦，有一個係 Sky Tree 嗰個咧 ，Sky Tree 嗰個就都有啲魚腥味，但係唔係話真係咁腥。然之後咧，我去過品川個水族館咧，品川個水族館咧係極腥嘅。我同你講係啊，品川個企業水族館咧係腥到個點係，你直情唔想留多個10秒喺嗰度。咁但係然之後白景島可能因為佢個空間大又定係我唔知啊，定係因為今次冬天去所以涼啲嘅關係，又唔係話真係好有味。但係其實我唔知道係品種嘅問題，定係天氣嘅問題，定係自育環境嘅問題咧，係我真係唔知道係邊樣咯。所以有好腥，又唔係太腥咯，就係。企鵝爺，你今日又唔做嘢，你行3日㗎啦喎！佢哋中意行咪行，中意唔行咪唔行咯，有得逼嘅咩？我覺得幾好啊，我覺得咁樣。我覺得咁樣開心啲喎，即係如果你話佢哋逼佢出嚟行咁就唔開心，但係因為我哋中意出嚟行，所以我哋就出嚟行咁就開心啲，係咯。咁同埋係咯，大家會見到咧後面咧有 China 嗰個立牌嗰度，我都覺得超級勁爆，我叫我好似 China 喺度睇住企鵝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差不多就係咁多咯，即係我先同外星爸爸媽媽去旅行可以同大家拎出嚟同大家傾嘅嘢就係咁多啦，咁都開心嘅係啦，但係真係好攰，我同你哋講，哇攰過翻研究係攰過做研究10萬倍咯，每日又要早起身啦，然之後又每日就係行，我覺得外星爸爸媽媽好行得咯，即係我攰成咁樣喎。我攰成咁樣，佢哋唔係 suppose 更加攰嘅咩？但係佢哋又每日都跟到個行程，開始喺度諗係咪外星人太 weak 啊？其實係唔係外星人太 weak 啊？但係係咯，咁係咁佢哋 OK 啊 OK 啦，咁係啦，咁今日就差不多去到呢度啦。我想講咧，雖然你係話俾大家自由搏擊，但係 end 都係我自己喺度講，唔好意思啊。即係我有嘢可以講係好事嚟嘅，係咪先啦？即係我有內容係好事嚟嘅，係啊。如果我話大家俾啲內容我啦，我冇內容嘅時候就慘啦，係咪先啦？咁所以咧，我有內容應該係好事嚟。早起身真係最辛苦，唉，又早啦，又凍啦，又要行成日啦，真係屌！但係佢哋 OK 喎。點解會咁樣㗎？係咯，跟住然之後聽日係啦，聽日咧就做今年最後一個歌會。我喺度數下先，我今日先至諗下，然之後我就喺度覺得，其實外星人咧我唔想開咗自己個台喺電話度，我只係想數我有咩？大家啱啱答聲答得好奇怪，唔好意思啊！我真係想數我今年開過幾多個歌會咋，等我望下先嚇。
自己開自己個電話，我睇自己個台呢件事到底係咩玩法？唔好意思啊。1、2、3、4。哦，我有個太好啦！我有個歌會個名叫做新年快樂，我就知道嗰個一定係今年第一個歌會。然之後呢，今年最後一個歌會就係聖誕歌會。我以後都咁樣算啦。嗰年第一個歌會就係新年歌會，嗰年最後一個歌會就係聖誕歌會。今年有5次歌會啊，大家平均2至3個月就係一次啊。今年開得好密啊，點解會咁樣噶？係啦，咁啊，因為諗唔到做乜嘢啦，然之後有人就話咁你開歌會咯，咁好啦，咁我覺得即係一年最後用一個歌會嚟完結都 OK 嘅，係啦，咁所以咧聽日咧就係歌會啦，咁啊，如果大家陪長輩好過陪細路先，真非常之真實呢個意見係咯，咁啊係啦，咁聽日都係2點鐘嘅，希望大家有時間可以嚟聽啊，大家嚟睇睇啲小朋友真人參與地球一大步，咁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comment 同埋訂閱啦。咁我哋聽日見啦。今日去到呢度先係啊，分享晒啦，已經乾啦，外星人已經冇內容可以再講啦。咁所以咧，咁啊，聽日見啦。同埋好希望大家快啲收聖誕卡。如果你收到聖誕卡咧，都可以用 hashtag 出前一丁嚟同我講嘅。係多謝晒各位。仲有 YouTuber 刷自己 view 數基本啊，唔係咁樣啊，冇真係刷嘅。聽我講，我冇真係刷。但係有時我自己中意，我會開嚟聽咁解。好咁啊，其實我唔知道其他 VTuber 會唔會啦，但係咧有時咧外星人咧真係冇嘢做咧，我會開自己啲雜談會嚟聽，然之後都幾好笑啊咁樣。對唔住，我自戀到一個點。係，我都係大家嚟睇台啊，聽日見啦，拜拜。多謝你嚟睇啊！